好啦，咁啊之後第12條題目啦。咁佢一起手咧就 given 咗兩件事嘅，不過佢就唔係寫出嚟啦，佢文字講啦。佢就話 NaOH 加 HCl 咧個 enthalpy change 咧係-57.30，換咗 ammonia 咧得-52.22。咁呢一種咧我哋叫做放少咗熱噶啦，OK？呢一種我稱之為放少咗熱噶啦，OK？咁呢熱去咗邊呢 OK 去咗邊呢？咁非常簡單啦，就係因為我哋都知道 ammonia 係一隻 weak 嘅 alkali，啲熱就係俾佢去吸咗，進行 further 嘅 ionization 咯，就咁簡單。寫多少少啦，OK？就係佢要溶喺水，寫錯添，溶喺水就變做個 ammonium 同埋 hydroxide。OK，而呢一步咧係吸熱嘅，OK 係吸熱嘅，咁就會吸咗你 react 嘅時候嘅熱啦。咁所以 total 嚟講就會放少咗熱。咁邊一句啱咧？其實我呢個答案咪就係 B for boy 咯，係咪？呢一句咪就係 B 嘅 answer 咯，係嘛？咁我睇埋 A 啦先啦。strong ionic bond 就 exist oppositely 關咩事？其實都完全冇關事嘅。跟住 C 先啦 ，neutralization of 1 mole HCl 就 require the same number of OH，咁呢個啱嘅喎，係嘛？因為大家都係 1:1 ratio 嘅啫嘛。咁第三neutralization of 1 mole HCl 就 require smaller volume，咁都話唔係咯，都話用嘅 mole 係一樣嘅嘛，咁濃度都一樣嘅啦，所以乜都係一樣，所以應該答案就係 B for boy。咁老實講，呢啲其實我哋上堂普通教書嘅時候咧，都應該聽過無數次㗎啦，咁啊應該就唔係好難嘅啫。